大家好，歡迎翻嚟33.3 Podcast， 我係八波，我係 Apple， 我係 Bobby。Bobby 聽講你呢排用呢個沙煲咁大拳頭打撚死咗人喎。冇啊，可惜我之前都有提過，我就係比賽啊，泰拳就係早排上2個星期就係第一次比賽咁樣啦，但係咧不幸地就輸咗，但係都幾好嘅呢個 experience， 係即係你比賽之前啦，一般我唔知其他martial arts 係咪都係咁啦，但係泰拳通常你比賽之前1至2個月咧就會係我哋叫做 fight camp， 就係 basically 好 intense 嘅 training 咁樣，即係1個星期就 train 我自己啦，就1個星期 train 5日，跟住休2日咁樣，咁就維持咗大約2個月度咁樣，跟住就去比賽咁，跟住唉都幾可惜。其實講真，因為我個比賽個 format 咧就係3 round， 跟住2分鐘。即係每 round 2分鐘啦，跟住中間係啊，跟住中間休1分鐘咁樣啦。跟住我第一 round 其實我係有 advantage 嘅，即係我應該 score 到嘅 point 係高過我嘅 opponent。但係咧我就係犯咗我係一直有嘅錯誤啦。我就係成日咧好攰嘅時候咧就會 unconsciously 放低咗隻手，即係正常你 defense 係要將你隻手擺高啲咁樣，即係擋住個頭啦，即係人哋打你嘅時候，你就可以 block 咁樣。但係我成日都係 unconsciously， 我一攰咧，我隻手就會 drop 低咗。跟住咧，咁我個 opponent 咧就打到我頭幾次啦，即係 which is 係 OK 嘅，因為其實佢唔係好大力啦，即係因為大家都係第一次比賽，佢都唔係即都係 amateur 嘅比賽咁樣。跟住但係睇落嗰個觀感唔好，跟住最後第2 round 就係我諗 50-50 啦，跟住第3 round 咧個 ref 就覺得我俾人打中頭太多次，即係雖然我都有即係我嘅攻勢都 OK， 但係個 ref 覺得我俾人打中個頭太多次，跟住我就俾人 TKO 咗咯。哦，即係哇 technical KO 咯，係啊。哦，咁真係好撚 fortunate 喎，因為我以為最尾佢打完3 round 佢贏點數係因為佢 high 咗你個頭幾次，3分咁樣，但係直情係個 ref call off 咗，但係你嗰陣時 physically 係 fine 噶嘛，即係你 mentally physically 你而家諗翻起都，因為可能有時候你嗰陣時打嗰陣，即係就算你俾人即係 knock out 咗咧，你嗰一刻嗰啲 adrenaline 你都會同個 ref 講，我冇事啊，我要繼續打，我繼續打，係咯。但係如果你到呢一刻你都覺得嗰陣你係 fit for 個比賽繼續，然後佢 call off 咗㗎，咁就真係好撚可惜咯。因為我哋嗰日有可能20場比賽啦，跟住我係第16場，跟住我之前嗰2場我冇睇到，因為我熱緊身。Apparently 我前面嗰2場咧都係有好差嘅 KO 咯，即係真點 KO，即係俾人打到落地嗰種 KO 咯。跟住我唔知個 ref 係咪我唔知係咪因為個 ref 即係經過咗前面嗰2場之後咧，佢特別小心，跟住可能見到你一定係啊，跟住可能打中咗幾下就係算啦 TKO，佢就完咗。同我覺得佢應該根據個 level， 即係佢見到係 amateur 嘅，咁佢可能佢會覺得 safety first， 即係如果你真係套嘅，咁佢就覺得你真係打唔撚死你，我都要繼續俾你打，因為嗰啲人嘅 livelihood 嚟噶嘛，即係嗰啲人，如果你咁樣剝削咗佢個贏波，可能我操咗1年，你操2個月其實我覺得好犀利，但係嗰啲人可能操咗1年，就係等呢個機會贏咗比賽，然後參加啲咩 regional 比賽，再參加 national 嘅比賽，但係 amateur 就覺得喂唔好啦，真係搏唔過咁樣，所以但係點都係可惜咯，即係我諗點樣講都好，因為即係你知道你係 OK 繼續打噶嘛，即係輸還輸，但係好似屌我跑100米嗰陣時無啦80米俾人叫停我，因為唔得你再跑埋20米應該撲親嘅，唔係噶，我嗰陣時第一嘅，我嗰陣時就地過終點噶啦，係好可惜啫。係即係其實當下我就覺得唉俾人停咗好可惜，即係我啲教練都其實我覺得你可以照繼續，跟住我完咗之後咧。即係我出翻去，即係同啲 friend，因為我啲 friend 都有嚟睇我啦 ，shout out 佢哋嚟支持我。跟住有2個後邊唔識嘅人咧，佢就excuse me 咁樣，跟住佢就話你覺得個 ref 啱啱停你點睇咁樣？跟住我其實我覺得 OK， 其實唔係太大力咁樣。跟住佢哋都係咯，我都覺得其實你可以繼續咯，唔係好知點解個 ref 要停你咁樣咯。係咪冇得 appeal 㗎？即係應該 ref 就係 final decision。佢有冇啲 protocol 咧喺度 check 你嗰啲眼嘅 movement， 即係會唔會話即係定係話佢一個覺得你唔掂就走得㗎啦？係咯，冇咁冇嗰啲 protocol 嗰啲，係咯，即係冇睇得咁仔細。
係咯，咁樣真係好撚可惜，因為你譬如踢波嗰啲人，即係你譬如 head injury 咧，佢哋即刻即係叫你 follow 下隻手，即係用隻眼 follow 隻手，然後佢就知道你有冇 concussion，因為佢係驚你有冇 concussion 啊嘛。咁但係佢就咁覺得你有 concussion 就咩嘅即係都有句我明點解佢咁做，但係即係作為完咗之後，因為其實在場有個醫生嘅，即係你比賽前同後都要俾個醫生望一望咁樣，但其實佢冇做任何 test 咯，佢就係問我。即係 how do I feel？ 係咯，跟住我就咁即係其實佢都覺得你係冇事咯，即係 protocol 都冇做咯，即係佢唔係做完即係 protocol 嘅話，你應該 OK 任何嘢咁樣。咁我諗係咯，我諗即係大家都覺得你嗰陣時有啲俾人嚇燈敗，但係我覺得第一場比賽你 thanks for coming 嘅啫，即係你 show up 已經係即係最好嘅回報。即係我有當下就梗係覺得係撲街好唔抵，撲街 ref 咁樣啦。但係其實過幾日之後我就諗，其實因為我有睇翻啲片啦，我就係覺得都 fair enough 咯。其實佢咁樣停我，即係雖然我感覺係 OK，但係睇落嗰個觀感係我好似真係俾人打得好硬咁樣咯。即係 which is 係我已知嘅一個我自己嘅一個弱點咯。所以我覺得其實都唔可以怪人。咁你個 ref 都係 part of 個比賽。同埋只不過個 ref 都係得一個 intention 就係想保護你啫，即係佢唔係收撚咗錢，即係你 feel 到佢唔係有啲咩 agenda 去停你，佢得一個 intention， 佢可能做得 over 咗，但係佢真係純粹想 protect 你咁樣，所以真係冇辦法啦，真係。係，所以就 take notes 咯，就係。就係每個 league 都係係啊，都係 different game 嚟嘅，即係你唔試一次你都唔知，即係你需要咁小心啲咁慢，即係你以為會打到仆街佢先會停你咁樣，但係冇諗到呢個 amateur 嘅 league 係更加小心咁樣。或者下次可能可以即係用作為一個 advantage， 就係如果你覺得唔係好夠個人打，你試下 high 佢個頭幾次，即係睇下 ref 會唔會 call TKO。即係我唔知，即係好似咧，當你一次俾人黑燈敗，你就知道哦，原來把尺係咁樣嘅，咁我就 OK，咁我玩你個 game 咯。既然我 change 唔到個 game， 咁我咪 play the game 就係 OK， 我唔夠我硬橋硬馬唔夠打，得閒搏你個頭，然後同個 ref 講喂睇下佢應該企唔穩嘅啦，即係係啊，都係咯，幾好嘅 experience。我就諗起之前唔知係咪全運會，跟住張家朗輸咗一場，跟住啲人話佢黑哨嘛，跟住即係總之話佢個分唔知俾咗對方咁樣，跟住佢個即係啲記者問佢嘅回應就係即係個 ref 都係 part of the game，即係應該係個選手自己去 adjust 個 ref，而唔係要個 ref 去 adjust， 係咯，所以我覺得maybe 係咯，可能我都要係咁諗咯。係都好難啊！我覺得佢都呢個答覆都好撚大愛，即係其實佢真係大心臟。我覺得係幾難嘅，真係。張家朗都係咁諗啦，好啦，我就要學習下佢呢個諗法。我覺得係真係一個好好嘅即係學習嘅對象，即係好嘅學習嘅例子。但係真係我諗，即係做到嗰陣，可能督波嗰陣時，我咁啱督入咗黑波，然後個球證話我件恤衫掂到個波，然後 foul 我嘅時候，即係我都即係當下我好難。你當下一定係嬲㗎，你當下一定係撲街黑哨㗎啦。係咯，但係即係張家朗可以即刻喺個記者會嗰陣，因為個記者會講緊係10分鐘後、15分鐘後，唔係講緊2日後，佢都可以即係講到呢樣嘢。即係我自己覺得呢個係即係運動家精神嚟嘅，即係唔係咁易嘅運動員。係，但係我覺得你話你咧，你一攰咧，你隻手咪放低嘅。你覺得係我唔知，你覺得係 technique 問題定係純粹體能問題？因為喺度諗咧，我覺得即係如果我攰啊，我就好自然會放低一隻手，應該唔係好關你嗰個 technique 啊，或者純粹係即係體能唔夠咯，即係會唔會係？我覺得體能係 OK 嘅，但係呢個係點講咧？我覺得泰拳嘅比賽或者可能係即係呢啲咁 contact sport 嘅比賽咧，係太 personal， 即係太 fight or flight 啊！即係你當下你會面對嘅嘢，就係你最本能嘅反應咯。即係可能你本能上你嘅 muscle memory，你一攰就會 drop 低隻手。你個腦根本係冇諗到呢樣嘢，你就會去做呢樣嘢。即係即使我知道我係有呢個問題，而即係之前過去幾個月我都一直 work on 呢樣嘢啦。但係去到嗰個 moment 咧，去到真係完全係 adrenaline over，即係 take over 咗你諗嘢嗰個能力嘅時候咧，你完全係諗唔到任何嘢噶咯。其實係即係當下係就係 muscle memory 咯，所有嘢都係。即係你 including 出拳嗰啲，你覺得都係 muscle memory，即係完全諗唔到任何 strategy。唔係，即係你覺得我覺得諗到少少嘅，但係去到係咯，我唔知啊，即係可能 50-50 咯。
即係當會唔會係咯，太 fight 打到越後個 round 你就越係靠個fight or flight，即係你第一 round 你都可能 OK 佢左拳 OK 我試下避開然後踢佢腳，但係去到第三 round 就我唔知自己做緊乜，你同埋已經好攰啦，去到第三 round 其實就係第三 round 就係攰嗰陣，所以就即係你個腦已經冇咁清醒，然後你真係純粹好似個腦，因為其實喺個腦嘅角度嚟睇，你同真係打緊一場喺羅馬鬥獸場，邊個輸咗就死嘅，個腦係唔識分噶嘛，即係個腦就係覺得你要死啦，即係你一係對方死，一係就我死嘅。係咯。即係你第一 round 都可能你仲有嗰個精神可以抑制到呢個諗法，你都即係你嘅理性仲係可以係咯，我覺得係諗到啲凌駕到係咯。但係我諗第三 round 開始呢個理性已經變咗越嚟越低，然後去到第三 round 最尾個1分鐘咁樣，然後就即係純粹係靠你平時練開嗰啲嘢，你平時練開有就有，平時冇練就冇，即係嗰刻就係純粹靠你即係嗰2個月之前 build up 嘅嘢，即係所有任何嘅 strategy 都你個腦已經冇空閒時間再諗啦，就係純粹諗我唔想死啊！我要避咗呢一拳啊，已經唔會諗下一步係點樣。咁我覺得唔係，我覺得好有趣，係因為我唔知道即係世界上面有乜撚嘢運動可以俾到呢種感覺你咯。即係譬如踢波，你會好激烈，你會好想贏，但係你唔會有嗰種你就係會死嗰種感覺噶嘛。你至多 OK，我好想贏呢場波，然後有啲爭勝心，但係你唔會有嗰種我輸咗會死嘅呢種感覺。但係譬如你打拳，我覺得你真係會有嗰種撲街。就算你之後諗翻，即係球證一吹咗雞，我諗你即刻會冇咗嗰種輸咗就會死嗰種感覺。但係嗰一刻，尤其你攰到撲街咧。即係嗰種真係，我真係都其實幾有趣嗰種感覺，係真係好難喺地方 experience 即係係 empty the tank 㗎，我覺得呢個比賽係 OK。即係我覺得之前我玩過咩運動咧？即係我之前有玩過 rugby 啦，跟住有玩過獨木舟咁樣啦，即係攰嘅，但係未去到真係 empty the tank 嘅嗰種感覺咯。同埋你玩獨木舟，你如果攰咧，你可以話唔蛙，我純粹慢少少嘅。但係有條友望住喺前邊，你話你唔好話我攰少少，我就擺低隻手咁樣，你知道就會死噶咯。就 TKO 啦，好似我咁。係咯，即係好似個身體會，即係好似譬如我跑步或者獨木舟，我攰嘅，我可以逼自己去蛙多2步。但係打拳好似當你攰嗰陣時，係個身體逼你去蛙多2步咁樣，已經唔係你決定噶啦，係個身體決定咗你要做啲咩咁樣。但係你個 base 嗰個體能嘅 level 就決定到你可能臨尾嗰30秒做到啲咩。所以真係，我覺得係要去，應該喺第二度真係揾唔到呢啲快感噶咯。所以係咪幾 addicting 嘅？其實呢啲感覺係啊。其實我覺得我會繼續比賽咯，即係繼續 train，繼續去即係 aim for 下一次咁樣。咁你下次有冇啲咩目標啊？你覺得就係唔好 drop 我隻手。OK，個教練有冇講過點樣可以防止呢樣嘢？你話你都 work on 咗呢樣嘢一段時間。佢就係不停提我咯，跟住因為我係可能比賽前3-4個月嘅時候，即係教練就係指出咗我有呢個問題，我就係成日都會 drop 低咗隻手一個會就，跟住喺我比賽前1個禮拜，個教練就話你進步咗好多，但係都係小心，記住你要隻手唔好擺低咁樣，跟住最後去到第3 round 就係都係擺低咗，所以真係唔係咁易，可能真係要練到係 muscle memory。係要 override 咗自己嗰個 auto 係啊。我覺得最難就係咧，你好難 train 自己 subconscious 嗰個 mind，即係我覺得你要唯一 train 到個 moment 就係你要喺練嗰陣時都要揸乾晒自己 empty the tank 嗰陣時，再逼自己舉高隻手，你先可以 get 到呢個 muscle memory。即係好似啲人譬如我練射12碼嘅，即係點解職業球員射12碼都成日射失，係因為你就算喺練習嗰度射幾千球都好，你 replicate 唔到嗰個有7萬人嗌緊你個名。係啊，然後你獨自係由中圈行去嗰個禁區嗰度嗰段路，啲人多數即係受訪問話嗰段路係全世界最長嘅嗰段路，你睇就行10秒，但係佢其實就嗰10秒就係諗緊無限咁多可能性，就係 miss 咗，即係啲人會點樣吊鳩佢，然後龍門會點樣，然後成咁，即係佢 replicate 唔到呢一樣嘢，咁可能你點樣 drop 低隻手呢樣嘢都真係，我覺得幾難 replicate 到咯，即係喺練習嗰陣，只能夠盡量即係提自己 keep 住做咁樣。或者 improve 我嘅體能咯，即係可能將第一 round 嗰個狀態可以 extend 到去3 round，但係去第一 round 嗰個狀態咯。你覺得有冇啲人咧係去到第3 round 嗰陣時都仲有，即係個腦都仲諗到清晰啲？實有。係咯，但係嗰啲咪好犀利咯，即係好似
即係好似啲人可以全速跑馬拉松咁樣，即係 OK， 我可以跑到馬拉松，我可以完成一個馬拉松，但係中間係行，然後跑，然後行又跑，即係每個人都可以完成馬拉松。因為正常一個人行5K 一個鐘，40幾 K 講緊行8個鐘，其實正常任何一個 fit 嘅人都行到8個鐘噶嘛。即係當然行嘅你隻腳會痛幾多日，呢個係第二個問題。但係好似嗰啲人真係可以 train 到佢可以 keep 住一個 conscious 嘅腦袋去3 round 嗰度，佢哋啲體能應該真係勁撚到撲街㗎。同埋真係要好有 experience 咯，即係有時睇嗰啲泰國嗰啲人嗰啲比賽咧，即係可能佢哋3、4歲就開始比賽，可能20歲已經有300場比賽嘅經驗，即係嗰啲就會係。打呢啲比賽就完全係好似同平時 training 咁樣咯，對佢哋嚟講會係。同埋我覺得佢哋係咪會識幾時流放？因為我覺得譬如你1 round 2分鐘要打3 round，其實你呢6分鐘你都係100% alert 嘅嘛。你因為你第一次比賽，但係佢哋可能有呢度有2秒可以 OK， 我就純粹舉一舉手唞下唞氣，即係可能呢啲嘢就真係要經驗先識。即係嗰個 rhythm 係真係要多啲 experience 咯。係咯，即係好似佢哋未必係6分鐘都好強度咁樣逼自己100 hyper focus，但係就係因為佢每3秒可以唞半秒。喂，其實佢計埋6分鐘，即係唞咗成分鐘噶咯喎，咁佢即係將呢個6分鐘變咗5分鐘咁去打，不過呢啲我諗即係 experience， 但係都即係聽你講，我覺得係一樣，即係好撚 strategic 嘅，即係啲人可能睇打拳就係話，邊個崩撚死咗佢，咪邊個贏咯，即係淨係諗出最尾打死佢嗰一拳，啲人就會淨係覺得嗰一拳就係致勝，但係其實嗰一拳之前佢點樣鋪排咗呢一拳，嗰啲 strategy 先係係咯，即係但係嗰啲就即係要真係可能打過先知。同埋咧，我而家有時覺得喺電視上面睇嘅任何 sports 咧，即係你係由一個上帝視角咁樣望落去嘛，你就好容易就屌你打呢個有權咪得咯，屌你點解咁都唔打咁樣？但係其實你當下嘅時候，你根本冇可能諗到呢樣嘢，或者可能唔係即係一般人睇落咁簡單咯。係，嗰時譬如睇，我唔知可能睇自己熟啲嘅運動，可能睇篤波好，睇足球好，即係譬如足球佢做咗呢個決定啦，我會覺得呢個決定屌傻閪都睇到啦，咁一定係俾嗰個噶啦。然後我再諗就係，不如我試下擺自己嗰度，我試下咁樣睇。其實呢樣嘢要咁啱，我揾到佢呢個空位，仲要咁啱呢一腳係直接擺到落佢隻腳嗰度咧，我會知道 OK， 我知道點解呢啲人揾300-400萬一個禮拜啦，即係好快就由個個都做到啦，然後再諗少少深一層就已經覺得係，其實呢個真係佢哋真係做嘅係我哋完全常人係做唔撚到。係啊，即係有時睇 UFC 咁樣，即係可能你明知一個人可能係 grappling 好勁嘅，即係佢係一嘢就攬埋去，跟住就係將另一個人攬落地咁樣，咁對方一定係你一定會覺得咁你避咗佢咪得咯，你唔好俾對方即係攬你落地咁樣咪得咯，但係佢依然都俾人咁樣即係瞓低咁樣，但係其實。你諗翻轉頭，可能人哋呢個比賽前半年，可能都係訓練緊呢樣嘢咯，都係訓練點樣唔好俾人攬落地咯。但係佢依然比賽嘅時候，都係俾對方咁樣 tackle 到咁樣。但係咯，所以我就覺得睇 sports 嘅時候會識得點樣多啲去 appreciate 一個 athlete 咯。係，我覺得係。都係，即係譬如你知道嗰個球員遠射好勁，然後佢入咗球遠射，你一定諗做乜撚嘢俾佢起腳？咁即係咁佢就係起到腳，咁佢一定有佢嘅能耐，因為佢走啲位好靚，一係啲隊友有啲咩配合咁樣，但係即係好易就會諗，屌咁佢空到咁我都射得入啦，即係係咯，可能睇 NBA 嗰啲 Steph Curry 佢射嗰啲3分，屌咁我都入到啦，即係咁撚空，但係其實佢點樣做到呢個空位係佢可能緊要佢會射嗰球噶咯。不過都係 good experience 啊，即係聽落。你如果下個比賽幾時有？我諗可能4月或者5月咯，下年。OK。係啊。你個 boot camp 係一日係 train 幾耐？一個禮拜要 train 5日。通常係1至2個鐘啊，因為我都要翻，我都要翻工。我覺得1-2個鐘我就覺得係辛苦噶咯，已經。你一放工即刻撲埋去咁樣 train，跟住再食夜晚。係啊，即係通常。如果係去泰拳嘅話，就係因為佢係 class 咁樣嘅，佢通常係6點7點咁樣啦。咁我如果 work from home 放5點，跟住就去6點7點，跟住就翻屋企再食飯咁樣咯。所以開頭係少少辛苦，但係後尾其實習慣咗嗰個 rhythm 之後都 OK 嘅。都係，我覺得一樣嘢你要辛苦係
平時冇乜 expect 過，然後譬如你放工去跑步，即係嗰個 transition， 你覺得其實係辛苦過本身個跑步咧，由靜態變到動態，即係嗰樣嘢，即係我唔知好似好 physics 咁樣咧，你有嗰個咩？你靜態嗰個 friction 係勁過你喐緊嗰個摩擦力噶嘛？即係你要將嗰嚿嘢由零speed 去到喐咧，嗰個力係大過將佢 keep 住 in motion 咁樣噶嘛？咁我覺得，但係如果你 keep 住你習慣咗嘅話，你嗰個 transition 會細咗嘅時候，你就嗰樣嘢就嚟得冇咁突然，就即係因為其實打泰拳都辛苦，但係永遠想象係辛苦過真係做緊嗰樣嘢噶啦。即係我去跑步啦，屌我唔撚想跑，但係當你去咗跑步機或者跑緊嗰陣時，你會覺得其實冇想象咁辛苦咯。但係係咯，即係嗰刻就好難。不過其實1-2個鐘我覺得都幾多嘅，就算全職嗰啲，其實你操泰拳都操唔得多過3-4個鐘噶咯，我諗。但係通常可能如果係 full time 嘅話，佢哋會操2個 session 2課，係咯，即係朝早跟住夜晚或者晏晝咁樣。但係最辛苦係之前係可能1個禮拜去2次咁樣，去到即係增加個 intensity， 慢慢去4次，跟住可能5日到 train 嘅時候係最辛苦咯。但係都有滿足感嘅，即係雖然輸咗啦個比賽，但係會好似 feel 到自己真係有個進步喺度咯。同埋都幾可唔可以算係感慨？即係有一樣嘢就係覺得原來自己嘅學習能力或者係適應能力係即係有呢個適應能力喺度咯。即係有時你學一樣嘢嘅時候咧，好似好難咁樣，但係到你學識咗嘅時候咧，就好似原來自己有呢個學習能力都幾神奇咁樣咯。我唔知你哋學一樣新嘅嘢嘅時候有冇呢個感覺？我諗都有嘅，但係好驚自己咧，即係由 incompetent 變到 competent 嗰陣時咧，就會覺得咁 competent 好正常，即係擺時間落去就得噶啦，即係反而會即係 downplay 咗呢個過程，其實自己係進步緊，即係好似一個可能細個好矮嘅，然後到大個好高嘅，然後就會覺得咁你人大咗就會生高噶啦，咁你有青春期噶嘛，反而 downplay 咗自己呢個進步係唔歸功於自己咧，純粹歸功於所有人擺時間落去嗰樣嘢都會叻咗噶啦，所以我係 nothing special 咁樣咯。但係我覺得即係會 appreciate。呢樣嘢其實即係其實有時好多我哋 take it for granted 嘅嘛，即係我哋進步咗就覺得進步係應份嘅，我哋退步咗就覺得自己做乜咁撚廢嘅。咁你個人咪淨係得即係永遠都係得 negative 咯，因為當有好事發生，你覺得係必然嘅；有唔好事發生，你就覺得係自己嘅問題。所以我覺得即係我有時我覺得自己會係咁樣咯。但係如果我覺得有你嘅 mindset，即係會開心啲。係即係咯，會突然之間有呢個感悟咯。即係可能之前學揸棍波車嘅時候，啱啱學嘅時候一定係勁辛苦咧，因為不停死火，跟住又唔知點樣小兒麻痹，小兒麻痹咁樣1-2-1-2咁樣，跟住到而家可能即係而家係揸順咗啦，跟住就諗翻轉頭就覺得，其實當時咁辛苦，去到而家即係咁變咗做可能 second nature 嘅時候嘅感覺，係覺得都幾神奇咯。即係我會覺得，哇，原來人類有呢個咁勁嘅學習能力，我覺得好神奇咯。即係 in general as human being 嘅學習能力，我覺得幾神奇咯。我覺得我 mindset 其實好似八波咁樣咯，學完之後咧，即係可能抌咗半年落去，學完之後，即係學完之後，原來都不外如是，人哋1個禮拜都學到啦。我覺得就係我絕對唔係，即係我覺得有時即係譬如我有2個例子，就係譬如我做 gym，然後我跑步。譬如做 gym，咁你一定係即係可能每幾個禮拜你 feel 到舉重嘅，因為我會 keep 住個 load。譬如我今次舉10 kg，咁我下次無啦啦舉11 kg，然後舉12 kg，然後譬如我睇翻我1年前嘅 load 嘅，咁我一定係重咗噶啦，未必重咗好多，可能重咗5%，可能重咗10%，但係我值得開心噶嘛。但係當我一去到 gym 望一望隔籬嗰啲鬼佬，扑你個街用單手都舉得重過我雙手嘅，我就覺得咁我開心，即係我值得啲咩開心咧？但譬如我跑步，我同一個心跳我跑7分鐘 pace， 依家同一個心跳跑6分45 pace， 咁係快咗嘅，但係都會覺得人哋呢一個心跳跑緊3分鐘 pace 喎，咁我開心啲乜夠？即係我即係其實咁樣係唔應該嘅，但係即係有時好難，即係令到自己個 mindset 可以變到會 appreciate 自己。我覺得我都明你呢個諗法，因為之前我都有少少係咁樣，我就覺得屌自己咁撚廢，即係好似 train 極都去唔到人哋嗰個水平咁樣，跟住直到去即係呢個 fight camp 之後就覺得 feel 到自己嘅進步之後就覺得其實應該都 appreciate 自己自己嘅 effort 同埋 improvement。
係咯。我覺得係，我覺得人係應該同自己比多過同人哋比嘅，即係唔係好 cliche 咁樣講。我覺得個原因係即係每個人個環境都唔同，即係佢可能基因好過我，可能佢可以擺落去時間多過，因為佢可能全職去做 gym 嘅，又或者佢即係有 XYZ 唔同嘅因素。但係如果叻過琴日嘅自己，咁我係一定係進步嚟噶嘛。即係就算我都係渣個人都好，咁我都係擺咗 effort 落去。咁我覺得即係嗰啲 effort 應該係 account for something 嘅。就算你最尾你做唔到世界第一，咁我由世界第19800，然後變到世界18000嘅，咁我係叻過之前嘅自己。咁之前嘅自己同我依家呢個自己同一個 condition， 同一個 environment， 同一個 factors 嚟噶嘛。咁所以應該就係我贏咗人咯。咁人哋話你贏咗邊個？我贏咗自己咯。咁嗰個都係人嚟噶嘛 suppose， 即係嗰個都係一個生物嚟噶嘛。咁我點解唔可以因為贏過呢一個人而開心？但係我純粹去諗，即係叻唔過其他人而唔開心。但係真係冇真係講就易咯，但係要做㗎都唔知道點樣可以即係真係改變到個 mindset。係咯，就係咁啦。同埋咧有一樣嘢唔係太關事啊，即係去下一個 topic 算係。我覺得有 hobbies 都幾重要咯。我唔知之前有冇講過，我就覺得點解你有咁嘅領悟咧？突然之間，因為我覺得如果一個人淨係返工，即係或者可能係為咗生活而去做一啲嘢嘅話，佢嘅人生好似好容易失去熱情咯，同埋好似冇乜意義咁樣咯。我唔知，我覺得明我想表達啲咩？我覺得有 hobby 某程度上係一個 luxury， 係一個 privilege 或者咁講，係一個 privilege。即係有啲人咧天生出嚟，佢未必係冇時間冇成，佢揾唔到一個自己真係中意嘅。即係有啲人咁，你天生可以即係佢可以試勻晒咁多運動，佢都唔中意；試勻咁多樂器都唔中意。原來佢嗰種佢中意嗰樣 hobby， 原來我哋地球係未發明出嚟嘅。原來佢中意一樣嘢，我哋未發明出嚟。咁佢成世都揾唔到呢個 hobby， 因為即係我同意揾 hobby 好緊要，我都即係好彩。我譬如我督波，即係踢波，即係成就我揾到。但係我難保，如果地球係冇發明到足球，冇發明到桌球嘅時候，我就係嗰啲日日翻工放工，然後覺得唉冇嘢做，又唔中意打機，又唔中意睇電視，然後世界上冇嘢值得我中意做嘅，然後就日日喺度 hea 咧。即係我覺得嗰啲人就好撚 unfortunate 咯。即係咁，所以我覺得揾到一個興趣，然後真係可以做到嘅。如果興趣唔係屌你要108000一年先做到嘅，咁我覺得係即係一樣。fortunate 同埋即係幾 privilege 嘅嘢，所以但係而我覺得係一樣，即係人類每個人都應該要擁有嘅嘢咯。我都認同 hobby 係都幾 luxurious 嘅嘢㗎，即係我啱就係諗起咧，即係如果你let's say 500年前啦，即係你阿爸係個 blacksmith，即係負責打鐵嘅咁樣，咁你自然你份工就會打鐵，咁你份工就會由可能朝頭早翻到夜晚，咁你翻屋企就同屋企人食飯咁，即係你其實未必係500年前，可能我哋嘅父母已經係咁樣咯。係啊，其實係啊，所以其實要講 hobby 某程度上係幾 luxurious，即係幾 pers， 即係注重 individual 嘅 characteristics 嘅幾樣嘢嚟嘅，我覺得某程度上係嘛，即係以前永遠都係你翻完工，你人生其實就係咁樣噶嘛，即係你就係翻工放工食嘢，跟住就翻工放工食嘢咁樣。其實係啊，我覺得呢某程度上呢個世代嘅問題咧，有啲係 character development 係需要 hobbies。唔係，我覺得幾好就係，我覺得譬如一個人，我想認識一個人嘅，譬如我未見過 Bobby， 未見過 Apple 嚟，然後我想認識你嘅話，我諗我會想知道你有咩 hobbies 多過你翻緊咩工咯。所以我覺得呢個就係，即係我同意 Apple 你話嗰個，我自己覺得個 characteristic 就係好緊要。即係翻工其實某程度上你未必有得揀噶嘛。即係我讀呢科，咁我出嚟就做呢份工，因為佢最 well paid 或者點或者 career path 最好。其實呢啲嘢都唔係我揀噶嘛。但係我係想做啲咩 hobbies， 呢個就真係基本上係100% free choice 嘅一個 option 咁樣。咁我揀咗踢波，揀咗桌球，咁可能你就大概會估到我係即係大概會知道係咩人啊，成。但係我同你講，我唔知我係翻 XYZ 工嘅，但係都未必可以真係可以知道你真係一個咩嘅人咁樣。我有少少呢個感悟咧，係因為之前同我媽傾偈啦，佢就即係佢哋退咗休，我爸媽都跟住咁，我又唔喺香港啦，咁得佢哋兩個喺香港，佢哋就話好即係點講咧？佢就覺得佢嘅人生好似好冇目標，即係好似冇乜嘢做咁樣，即係可能以前翻工佢就有佢嘅時間就係即係寄託喺翻工度，或者可能以前我仲細個嘅時候，佢就係佢生活嘅重心就係照顧我咁樣。
跟住佢又冇乜 hobbies 啦，跟住佢到而家可能老咗啦，有好多 free time 嘅時候，佢反而唔知做啲咩咯，可以，即係反而應該係，即係大家都想有 free time 噶嘛，即係大家都中意放假噶嘛，但係反而佢嘅 retirement 或者佢有 free time 嘅時候，反而唔知做啲咩，我就覺得好可惜咯，即係好似係咯，所以我覺得我唔知我自己覺得個社會其實唔係好 make sense 咁，某程度上，即係你出嚟讀完書出咗嚟之後，suppose 嗰段時候你最想玩或者最想做啲乜嘢嘅時候啊嘛，但係反而就焗住，因為你要搵錢而翻工啦。反而你翻咗咁多年，即係 let's say 我哋翻咗，即係可能我哋隨時要翻多40年工啦。即係當你習慣晒呢個生活模式嘅時候，突然之間叫你唔好翻工，重新 explore 你18歲嗰陣會做啲乜嘢。其實呢件事係好似調轉咗咁啊！對我嚟講，係啊，即係完全係叫你OK， 你完成你嘅 duty 啊，你可以即係講就話好似你可以 explore 自己嘅 life， 其實你嘅 life 已經係翻工咯。係啊，我有某程度上，我覺得係咁樣咯，即係當個社會 mold 到你變成一個人，跟住就好 irresponsibly 咁樣同你講話，我哋你可以享受啦，其實你唔係享受緊啦，因為你已經係變咗咯。咁算唔算即係有 hobbies 呢一樣嘢？算唔算係我對社會嘅控訴？即係喺呢個咁壓迫嘅，或者可能想你做某一樣嘢嘅社會氛圍之下，保留咗一部分嘅自己。我覺得係㗎，或者係即係好睇，我諗好睇大家點睇係嘛？即係你可以話你有 hobby 令到你更加容易捱個社會，某程度上你都係助長咗呢個社會嘅體系係嘛？即係好即係當我唔話邊樣嘢啱，點樣理解係啱或者點樣理解係錯，但係就好 down to 個 interpretation。所以我都覺得係某程度上係喺個社會入邊揾翻自己，或者揾翻係咯。呢個係幾好嘅睇法咯，我覺得。我唔知我有冇咁強烈去睇興趣咧，但係我覺得如果要可能講，我覺得係生命嘅義務咯，即係本來諗會唔係生命嘅責任，我又唔覺得係責任嚟嘅，即係你冇一個責任需要有興趣，但係你有義務去令到自己有興趣，係因為呢個係令到自己最開心、最直接、最簡單嘅方法咯。即係你除咗即係返工放工有幾多個人真係開心啫，然後即係我覺得你一個人開心，大多數都係做緊一啲關於佢有興趣嘅，譬如我睇演唱會，咁呢個我有興趣嘅嘢，我去踢波呢個我有興趣嘅嘢，即係你好難唔係做一啲對自己有興趣嘅，然後會開心噶咯。咁我覺得呢個係你有少少你自己想生活得開心，你必須要做，你有選擇地可以做嘅一個義務咁樣。咁所以我又唔知道會唔會係你做呢樣嘢就會係即係點樣，即係助長咗呢個社會不公，我又唔知。但係純粹如果你想開心嘅話，你除咗咁樣之外，我都諗唔到有咩方法啦已經。我之前喺 Threads 度見到咧，就係話唔知係台灣人開 post 定香港人開 post，即係亞洲人開 post 啦。佢就係話嚟到澳洲其中一個 culture shock 就係全部澳洲嘅同事好似都有 hobbies 咁樣咯，即係佢哋放工有時即係會踢波，跟住會去唔知做下其他嘢咁樣，但係亞洲人就冇咯。放工就係睇劇喺度碌電話咁樣，呢個就係我嘅 hobbies， 瞓覺就係我嘅 hobbies 咁樣。我聽完之後，我有啲諗咧，我覺得香港如果翻工，就算我有 hobbies 話放工會做 XYZ 咧，我都未必敢講。好似我唔係好想知道，我唔好想令到人哋覺得我咧個人生除咗翻工之外有其他嘢咯，好似就真係對公司嘅不忠咯。我覺得有少少好似仆街原來你原來放工嗰陣時會打 golf 㗎，即係你唔會 OT 啦，即係我驚人哋會咁樣諗自己。公司嘢係咯，即係我覺得唔知係咪嗰種文化，即係你話香港人係咪少 hobbies 過外國人？我諗我未必知，我諗我未必同意，因為每個人 hobbies 應該唔係好關事。但係我覺得外國會好肯去 express 自己有呢個 hobby。譬如我翻工嗰陣時會同人講，我係有放工我就係督波噶啦，即係放工我就係跑步，即係你會好順理成章會講呢啲嘢。但係好似喺香港，我喺度幻想緊，如果我同佢講我放工會跑步，佢就會諗我咁你即係一放工就會走噶啦，你就已經諗好放工會做咩噶啦。放工唔係諗如果你做唔晒啲嘢就應該做好晒先翻屋企，然後先諗再做啲咩嘅。即係我唔知係咪呢個反而係個 cultural shock 多過會唔會香港人少啲 hobby 過外國人咯？都可能係啊，
同埋我諗譬如你喺澳洲咧，係咯，因為譬如你喺澳洲，你同啲同事問你放工有咩做，你話我同啲 friend 去飲2杯咯，因為今日星期五咪飲2杯。但好似喺香港，你話放工冇同啲 friend 飲酒，啲人就覺得你仆街放工就飲酒，你咁你第二日點有精神翻工？即係好似啲人就會開始喺度 gossip 呢啲嘢咁。但外國係好正常噶嘛，你放工就算話我中意去玩 bungee jump 咁樣，佢哋都會覺得好啊 good for you 咁樣，係 hope you have fun 咁樣。即係話6點玩到8點奔豬 jump，但香港人話你玩奔豬 jump，你就話哇咁你如果死撚咗，聽日啲嘢邊個做啊？咁我所以幫你做翻啊！我記得我 job interview 嘅時候咧，好似見過幾份工，佢哋都有問我 hobbies 係乜嘢喎？你哋有冇啊？真係㗎？係啊。我唔記得，但我 CV 有寫噶咯，我有寫到名自己。我 CV 冇寫，但係有 personal interest 咁樣有一欄係咁樣。但係所以我覺得係外國會問嘅咧，應該唔會啊。你覺得？我覺得香港變咗 trick question。係有 hobby 係咯，即係好似減5分，即係好似啲人問你，譬如你作為 Bobby， 你作為女仔，香港啲公司會問你，咁你未來會唔會有生仔嘅意欲啊？你有㗎，即係你會放產假啦，唔請，即係我唔知 hobby 會唔會就係呢一方面嘅 trick question。你有咁撚多 hobby， 喂，你放工又想做 XYZ， 咁你真係又係好嗰句，真係唔會 OT 啦，就唔撚請。即係我唔知會唔會係咁啊，但係外國就即係我覺得佢真係想知道 get to know you as a person 咁樣咯。但係我唔知係淨係我就係唔知係淨係我老細係咁樣定係都唔係。我見過幾份工，佢哋都有問我 hobby 係咩，其實。我唔記得有冇，但係即係我會覺得唔出奇，我唔會覺得有任何 malicious 嘅 intent 係想錯鳩我啲乜嘢。佢應該真係純粹想知我係一個咩嘅人，因為外國人好似幾真係想知道你一個人多過香港。我覺得可能佢 focus on 一啲 hard skill， 就係喂，你識唔識 Excel， 你有冇個牌，喂，你做咗幾多年嘢，你有冇管理過啲咩人。但係外國好似真係佢想知你係一個 fit 唔 fit 到佢即係形象嘅人，或者佢覺唔覺得你係一個 nice guy 咁樣。同埋可能你有冇 hobbies 係你呢個人嘅 well-being 嘅一個 indication 啊？即係如果你淨係返工，可能反而就會覺得你好唔健康。即係可能你用咁多時間嚟返工，但係你嘅 performance 其實都唔係最 peak， 反而你有其他嘢，有其他興趣做下。你翻工嘅時候，可能個狀態仲好咁樣。係。而香港，我覺得就可能有少少相反咯，就係佢覺得你冇 hobby 就即係你好撚勤力工作咁樣，即係所以可能呢啲就令到啲人會少啲 share 喺翻工嗰度自己嘅興趣，即係 weekend 做點啊？冇啊，都喺屋企 hea 下咧，點啊你咧咁樣。即係但可能佢 weekend 鋪撚滿晒，同啲 friend 出晒街咁樣。但我覺得啲人係咪？即係我有時擔心咧，香港嘅 hobby 係好係一樣 positive 嘅嘢，即係佢哋一定要 associate 咗呢一樣嘢係一個運動咁樣，或者去行山，或者去畫畫咁樣，呢啲全部都係即係某程度上對你個人發展係有幫助噶嘛。但係我會覺得少少喺 Western 嘅世界入邊啦。你 hobby literally 可以任何嘢咯，即係你可以睇下電視，佢都會話自己係 hobby 咁樣。即係我 hobby 就係 analyze 今日嘅劇咁樣，咁佢都會話係自己嘅 hobby。所以我覺得係啊，影評咁樣，咁反而香港你就少咗呢方面嘅 development 咯，即係咪啊？係你覺得 hobbies 係點樣嘅定義係乜嘢？即係點樣先為之係 hobbies？你碌 IG 算唔算係 hobbies 啊？我覺得我應該要算啦。如果我係咁樣 define 嘅話，係啊，可唔可以算咧？即係咪可以？即係我嘅 definition，我會簡單啲，就係任何一樣可以令到你 relax， 有某程度上另一個 life 嘅嘢，就係一個 hobby， 可唔可以咁講啊？八波咧，你點睇？我覺得任何活動係 interest 你嘅，即係任何活動你會覺得有趣嘅就係一個 hobby。即係我覺得碌 IG 絕對係，但係我唔會同人講呢個我嘅 hobby， 即係我唔會話我 hobby 就係匿喺張床嗰度上連燈咁樣。即係但係呢個 technically 絕對係一個 hobby， 即係 hobby 唔使要出汗啊！即係你明我意思啊？即係 hobby 唔一定要跑步要出汗，要踢波要出汗，或者要用啲器材要篤波有支 Q 先至。其實我依家望撚住個 mon 睇電視，其實呢個係我嘅 hobby。即係 hobby 都唔一定要令你學習到任何嘢噶嘛，但係只不過即係我諗我唔會同人講呢個係 hobby 咯。但係我覺得咁如果你覺得呢個都係 hobby 嘅話，
我覺得好似有啲鉗咯，即係有啲嘢好似就算係真都好咧，你始終都驚有少少形象咁樣，即係話你平時有咩 hobby 我中意垃圾桶嗰度抄下冇銀仔，因為我儲 coin 嘅，即係你明呢個都係 hobby 嚟噶嘛？呢個即係我用個 metal detector 喺嗰啲垃圾桶嗰度啊，即係有啲人覺得冇問題嘅，即係有啲人好 proud of 自己呢個興趣嘅，但係我又覺得我唔想俾人知道夜晚會抄垃圾桶喎，你明唔明先？搞咪爆啦！唔係，我覺得我幾 respect 喎，老實講呢啲，即係你都幾大 dedication 個老實講，如果係咁嘅，我都明嘅，我都明嘅。係，我之前就有聽嗰個點睇，係聽過一個講法就係，我自己都同意嘅，就係 hobbies 要係一樣你可以 develop 到嘅嘢咯。即係譬如畫畫咁樣，係啊，你可以 improve 自己畫畫嘅 skill， 你運動咁你可以 improve 自己 skill 啦 ，obviously。但係如果你就係碌 IG， 你好似冇得喺呢一方面去 improve 咯，即係你冇得變咗做 advanced 碌 IG 用家咁樣嘅。但可唔可以有個 counterpoint 就係如果做嗰樣嘢好 relaxing，譬如我中意跑步，我中意慢跑，咁我就慢跑，我唔會想越跑越快嘅。咁呢個都係我 hobbies 嚟嘅嘛，我覺得 technically。我覺得應該個 intention 又冇得進步，應該冇乜所謂咯。我諗我都係。我唔知啊，真係每個人有唔同定義，我都係 stick to 我把槍，就係覺得，總之嗰樣嘢你覺得有興趣嘅，嗰個就係 hobby。即係譬如我督波有時候，你話有冇想進步，我又可能唔係 OK 啊，但我好 enjoy 一個人自己聽住 podcast，有一個人自己喺度督波嘅。我今日即係有冇進步到，我未必好 care，但係每日我都會想做，係因為我中意做。即係可能我做 gym，即係冇大隻到，我覺得大隻反而有少少係個by product 咯。但係譬如我做完 gym，我會覺得自己有 sense of achievement，我覺得今日做咗啲嘢嘅，然後我覺得今日係個腦係會醒神咗嘅，咁我就 keep 住做。而我覺得做 gym 都係我嘅 hobby，我覺得進步係。不過大部分人做 hobby， 我覺得 assume 咗你都會想越做越叻嘅，即係你當做嗰樣嘢有興趣，咁你好難話真係好撚大愛咁樣。我真係唔 care 跑幾快噶，每日就跑呢個速度噶啦，即係又好難嘅。但係我覺得反而呢一個想進步有少少未必係個重點，個重點就係嗰樣嘢我想做。因為我如果每日都做一啲我唔想做嘅嘢，但係我每日都想進步，譬如我媽逼我每日彈琴要彈到8級嘅，我諗我反而唔會講嗰樣嘢係我嘅 hobby 咯。但係如果每日都種花，然後我唔會想進步種花，我反而會同人講，我種花我求其嘅，但我每日都 enjoy 做呢個係 hobby。我每日彈琴去彈叻咗俾我阿媽嘅，嗰個反而唔係我嘅 hobby 咁樣。我諗會咁樣 define。都係，我都同意你呢個 definition。但係我有少少 hesitant 就係覺得，即係我唔覺得追劇或者錄 IG 係一個 hobby。係，但係我又偏 point 唔到點解我唔覺得佢哋係一個 hobby 咯。咁如果佢追嘅劇係嗰啲咩康城啊，嗰啲影節嗰啲藝術劇咁樣，咁係咪啊？即係原來嗰樣佢碌嗰啲 IG 全部都係嗰啲跳 Tommy 嘅咩？就唔係 hobby。係，都冇咁，都冇所謂咯。我覺得即係，我唔知，可能或者高緊 define 都係咯，可能都係開 hobbies 咯，就係。但都幾難，其實幾難揾啦。對我嚟講，我覺得都幾難揾啦。其實，因為我好難想象到自己一個人，即係我覺得我嘅 sense of achievement 係成功達到咗做咗某一樣嘢啦。即係真係有一個 solid result。即係我做 gym 就係為咗大隻，我就係為咗要見到自己大隻，所以我先 enjoy 呢件事咁樣。但係我比較少會喺個過程入邊揾到嗰個快樂咯。我自己覺得有時會係一個mindset 嘅 transition 咯。我覺得自己我一開始做 gym，咁我一定係想大隻嘅。即係如果你一開始做 gym，你都唔係想大隻嘅，咁就問一個問題：你嗰陣時點解開始做咧？咁其實冇答案，你答唔到噶嘛。但係可能做下，你就會覺得其實呢個變咗個習慣。我有冇大隻到都未必重要，因為我已經享受緊嗰陣時個過程。我開始想跑步，因為我想點跑咩速度嘅。但係當你跑咗之後，你就覺得就算我跑咩速度都好，其實我跑完我啲嗰啲 endorphin 咧都令到開心咗嘅。就反而跑下你先會覺得其實個速度未必係重要，但係你跑咗先至 get 到個 endorphin。即係我同你講，跑步會開心㗎，跑步會開心㗎，但係你都會覺得咁我跑步就係為咗快㗎啦。但係可能你聽完我講，然後你就跑步為咗快，然後為咗2句之後就覺得其實快唔快我都開心咗，咁快唔快我都繼續跑咁樣。所以我覺得即係有少 transition，可能 Bobby 咁初頭想打泰拳，可能為咗打鳩死人，但係之後可能為咗強身健體，即係可能會有個 transition，但係可能都相反嘅，可能相反為咗強身健體，相反到而家為咗係咯，我都係諗嘅，係咯。但係我諗你一開始打泰拳嗰陣時，嗰個都係你
hobby 咯。就算你一開始係為咗強身健體，唔係為咗打死人㗎，咁我覺得即係碌 IG 係咪一個 hobby？其實如果佢話係嘅話，我又諗唔到。點解呢個唔係咯？我會純粹一個唔係幾好嘅 hobby 咯。我諗我會直接咁樣界定，就係即係 hobby 有分對你好同對你唔好，但係唔係呢個就唔係你嘅 hobby 咯。唔係啊，即係你日日中意食屎呢個都係你嘅 hobby。不過我希望你唔會食屎，因為會有好多細菌啫。但係呢個都係你，總之你會 keep 住做嘅嘢就又爆。你 keep 住食屎又去個 metal detector 喺個垃圾桶嗰度，仲有啲咩？呢個唔係太關事。我睇到一個 reel 咧，即係呢個碌 IG 係我其中一個 hobby 就係睇 reels。佢其中一個 reels 咧就係有個女仔啦，喺澳洲，因為我唔知歐洲有冇啦。澳洲係如果你 recycle 一啲膠樽嘅話咧，你可以拎翻 10 cents 咯。Okay. 即係可能可樂即係按樽咁樣，牛奶係啦咁樣，但係即係好多膠樽都有咁樣啦。跟住嗰個女仔嘅其中一個 hobbies 啦，就喺街度執呢啲膠樽，跟住就係跟住再攞去回收，跟住嗰啲錢咧就係佢嘅。佢就可以買佢想買嘅嘢咁樣，佢就話如果膠樽 detector 因為呢個係因為佢每日都會 daily walk 去散步咁樣，跟住散步嘅時候佢就順手帶埋嗰個夾，跟住帶個袋咁樣去執膠樽，跟住就攞去換錢，跟住就買啲無厘頭嘅嘢，即係佢唔想花自己嘅錢去買啲無厘頭嘅嘢，但係呢啲膠樽佢換到嘅錢就係買呢啲無聊嘢咁樣咯。都幾好，我覺得呢個 hobby 我覺得100分幾好啊，我覺得100分嘅，因為我諗緊即係自己，因為其實我有時都勁撚手財咯，嗰啲可能想買，但係我喺 Amazon 買樣嘢可能4-5磅嘅，可能我唔知可能跑步想買個，佢就係買呢啲嘢咯。係咯，即係跑步我有啲嘅手有啲凍，我想買個保暖嘅手套5磅嘅，我就會覺得屌啊，又使5磅，你平時跑步你自己都會暖嘅咧，隻手買托襯嘅，但係用呢個方法，即係唔單止即係咁，你一定對個環境好咗啦，然後你又即係可以有個俾個腦知道呢啲錢係真係你 bonus 嘅錢係值得用嚟買乜嘢，你都可以，你都係 OK， 你都 justify 到嘅，咁就即係可以真係買到嗰樣想買，因為佢唔會唔執膠樽買唔到佢想買嘅嘢啦，我相信。但係純粹佢係真係唔想用平時自己啲錢去買，咁我覺得佢用呢樣嘢可以 bypass 到自己個腦嘅呢個守財嘅諗法，我覺得即係一舉兩得咯，佢又即係幫個環境，然後又升。我覺得係100分嘅啫。我就喺條街度見過人執呢啲膠樽咁樣，我估係可能同佢做類似嘅嘢啦，但我唔知佢哋要執幾耐先可以，即係換到一個可以買嘢嘅 amount of money。Anyway 就係咁。但可能佢本身即係日日都 keep 住行路啊，然後有呢個 scheme 之後佢就帶咗夾咁樣，可能佢未必係真係特登出嚟，或者可能有啲人放狗咧，係咯，或者有人放狗咁啊攞埋個夾去咁樣。我見過有個人係有隻狗噶，係咯，咁佢就喺度咁樣，真係100分嘅呢個真係，即係本身都做緊呢樣嘢，然後因為有呢個 scheme，即係又可以環保，然後可能即係如果我有隻狗，我就帶個夾去，然後咧我夾到啲膠樽所有錢咧，我買啲嘢就係貨隻狗嘅，嗰啲狗玩具佢或者咩剩咧，咁我其實覺得咁樣就幾撚過癮咯，係咯，係啊。Apple 你啱啱唔係有嘢想講，我打斷咗你。我而家想講乜嘢？我唔係，我記得我想講咧，可能我想講嘅就係咧，如果喺香港，我未必會夠膽同人哋咁講啦。即係啲人話屌你，即係會有個執垃圾，好似有個 bad 嘅，係啊係有個 stigma 喺度，係咪啊？爭紙皮咁樣。係啊，有啲似係咁，哇，係咯 ，literally 即係你話例如我 weekend 我就係出去放狗，加埋執紙皮咁樣，跟住我將啲紙皮賣咗去錢，係咪先？即係你咁樣聽落去，好似唔係件事，即係我覺得好似某程度上喺亞洲咧，你會同人哋講有咩 hobby 咧？某程度上你就係有啲好勁嘅 hobby，我就係準備跑呢個 weekend，我就跑佢全馬噶啦，或者我自己參加健美比賽，或者我唔知啦，即係係啊，即係好似你就係要。有啲要係咁樣咯，即係要有一個好好嘅 indicate， 有一個好好嘅未來，有一個真係好似變咗第二份工咁咯，好似一個即係 basically 一個 living 嘅 IG KOL 咁樣啦，我哋有啲似係啊。我覺得就係可能好似 Bobby 咁講咧，即係點解佢話即係屌 Bobby 要Hobby 講咧就話 Hobby 要 Hobby 咁撚晒，即係佢話要可能要越嚟越進步。我覺得可能係即係比較即係亞洲人佢哋應該傳統會咁諗，因為即係始終亞洲人好似好多嘢都好 competitive，連你
喂，連你做咩 hobby 放工做啲咩？你打 golf 㗎？你 handicap 幾多啊？你做咩運動㗎？你打篤波㗎？咁你 high spread 幾多啊？即係你踢波㗎？你踢咩組別㗎？即係好似連 hobby 都要同人鬥咁樣，但係好似即係可能外國真係冇㗎，就係我中意行山嘅，中意跑步㗎咋。但係應該冇乜人會 care，即係冇乜人會好快就問你跑幾快咁樣。但係好似 expect 喺香港一話我中意跑步，啲人就會第下一句就問咁你跑咩速度㗎？即係好似即係好似呢樣嘢都變咗個比賽咁樣，咁就我覺得係可惜啦。所以我就即係可能翻點解我覺得hobby 應該唔使話要進步，就係 OK， 總之我花時間就得。反而因為你有想進步就變咗又要同人鬥嗰種感覺咧，我覺得反而會冇咗 hobby 最原始嗰種嘢，就係我想花時間係咯，我想開心同埋我想即係會花時間落去做嘅呢個就係我 hobby。其實任何嘢都即係喺完全唔重要噶，但係好似即係始終個文化就係你要同人鬥，由細到大你要同人鬥，即係你小學咧嗰啲咩爭入小學都要睇你有冇識彈琴噶嘛，咁然後啲阿媽就細個就逼你彈琴，即係你覺得呢個 hobby 我就係受害者之一，係咪啊？即係可能你初頭學嗰陣時咧，你會覺得係咁我開心就彈啦，但係彈下先知唔係噶，阿媽原來逼你學彈琴係為咗你讀小學噶，你就好似即係灌輸咗，其實 hobby 都係用嚟要 achieve 一啲嘢嘅渠道咯，即係而唔係即係純粹一個打發時間嘅嘢，係唔係噶？你以為 hobby 係咩都係咯，好似係令到你加分嘅，即係都係擺 CV 嘅一樣嘢。但係 suppose hobby 擺喺 CV 唔係為咗加分，係純粹反而唔係令到嗰個人覺得係有幾叻，係覺得你個人會有幾 diverse。即係我都有擺，即係好似有啲 contradiction，即係我自己都會擺自己啲興趣喺 CV， 但係我唔係因為佢想知我督波幾叻，係因為我想知佢，我想佢知道我有督波同埋有踢波嘅呢一個 hobbies，但係而覺得我個人係除咗翻工之外，都應該係一個會有啲趣嘅人嚟嘅，而唔係即係翻工放工咁樣。但係好似香港就你要擺嘢，你要擺你個 interest 喺 CV 係為咗寫埋，即係譬如你喺 CV 嗰度寫你彈琴嘅，下一句就應該寫咗係8級咁樣咯。如果唔係嘅話，不如你唔好擺落去啦，屌你3級彈琴，你擺落咪減分咯你咁樣。但係我揾份工，我想做 Big 4啫喎，咁我彈琴唔叻都要減分，係啊，因為隔離嗰個同你學歷佢彈琴8級，所以我請咗佢咁樣咧，都真啦，真啦。同埋有聽過另一個講法咧，就係 hobbies 係喺你人生嘅低潮嘅時候係可以俾到一個 support 你咯，即係譬如你俾人裁員，跟住你老婆走咗佬咁樣，你係處於人生嘅低潮嘅時候，你要有一樣嘢去 support 你或者去 distract 你，即係譬如我中意跑步嘅，咁即使我冇晒所有嘢，我都可以出去跑個步，起碼喺我跑步呢30分鐘1個鐘入邊，我可以唔諗其他嘢咁樣。即係你要有一樣嘢俾你 fall back 去 take your mind off your life。我覺得好真嘅，因為我之前即係我呢排轉咗工，我即係之前都揾緊工噶啦，即係我真係每日都去做 gym 或者每日都去跑步。我起碼做完嗰樣嘢，我覺得今日達成咗少少，俾多少少慰藉咯。因為如果唔係咁你即係人生，我唔係話你有 hobby 就帶咗你由低谷去帶翻起。因為第二個問題就係，如果你冇 hobbies 嘅話，你仲有啲咩可以帶翻起你？啲人咪飲酒吸毒，就喺度 spiral 咯，坐喺即係飲酒吸毒。即係我覺得嗰啲人就係點解佢要 resort to 呢一樣嘢？即係冇人。我諗真係好少人好撚開心，日日都係好正面，然後佢會去吸毒噶嘛？因為佢已經開心咯，佢做咩仲要需要尋求呢啲嘢？咁佢梗係唔係好開心，即係個人有啲 depress 或者點，佢就去揾啲 extra 嘅渠道。但係我覺得如果有啲 hobbies，起碼可以做下，令到自己開心咗，咁樣起碼即係你會個人會跌入嗰啲不健康漩渦嘅機會會低咗。所以我覺得絕對係嘅，呢個絕對係。咁我講開，你哋會唔會有另外一個 hobby 會想 develop 咧？有冇一樣嘢會想 additionally on 你哋而家做緊嘅嘢？你有冇啊？我都有噶，一路想畫畫噶。你想畫畫？係啊，我其實都幾多，係啊，我係咪幾多咧？係啊，我想學畫畫噶。我想咧，你唔覺啲人畫畫畫到好靚，好似好有成功感啊？即係好似好勁咁啊！即係你畫到一幅畫到好似漫畫咁樣咧，我覺得係啊。都係，我覺得呢個我係會想做咯，係啊，但我都係嗰個final goal 取向嘅，即係我個 final goal，我就係想畫到一幅好靚嘅畫，即係我比較唔係，我諗某程度上 stop 咗我去 develop 呢樣嘢，即係畫畫，即係你要放好多時間落去，即係你覺得自己唔會畫到嗰個 level 嘅話，你就唔會開始。
係啊，或者我覺得我要擺嘅心機太多太 consistent 啦，某程度上我覺得係啊。咁呢個有啲 mindset 係真係當然冇得好難改變，但係如果即係旁觀者清，我覺得聽你咁講，我會覺得係其實你就算未來諗到1萬樣 hobbies 啫，你都有同樣嘅問題就係 OK， 我要開心咧，個目標就係世界第一。咁其實呢個世界冇任何嘢你可以唔使擺30年就突然做到世界第一咁樣。咁所以好似即係如果你做唔到世界第一會令你卻步嘅話，咁我覺得唔係你揾一樣 hobbies 會令到你做到世界第一，係絕對要改變，唔使做到世界第一都開心，因為你冇可能揾到一樣嘢，你30歲先開始做，突然之間世界第一咁樣。咁我覺得與其即係努力去尋找下一個 hobbies， 我覺得你想畫畫嘅畫下，然後希望可以即係我覺得或者有啲嘢我覺得係可以做，令到自己易啲接受。就係你而家畫幅畫，你影幅相，呢幅畫會係你最撚柒憎嗰幅畫嚟，全世界咁多幅畫，你覺得最撚柒憎，然後你3個月再影一張，3個月再影一張，3個月再影一張，咁樣可能你會有機會 remind 到自己其實係進步，即係好似做 gym 咁樣。譬如我而家影幅自拍嘅，其實我會覺得個腦會同我講，其實你冇大隻過噶啦，因為你每日都見到自己大隻，你會覺得咁呢個就係我嚟噶啦。但係如果我有一幅相係3年前、2年前、1年前嘅，咁我可能會真係會同到自己講，喂，你 objectively 真係大隻咗，我有相 prove 到俾自己嘅。咁可能你依家畫幅畫，然後係咯3個月後畫幅，6個月畫幅咁樣，我諗你會睇到進步就易啲開心。好似 Bobby 咁樣，佢揾到自己打泰拳進步嗰個位就易啲接受，因為 Bobby 你都冇可能打到世界第一噶嘛，但係你都會開心咗。其實我覺得即係我同 Apple 都要學下呢個 mindset。仲有咩 hobbies？ 我諗我有分2種啦，有一樣嘢係我想試下或者做多啲，或者另一樣就係喺一個 ideal 我想做到，但我知自己做唔到嘅嘢，就係我好想去精通一樣樂器，但係我知道我自己係音樂白痴，我真係要擺超多時間先會做到呢樣嘢，因為我覺得好撚型。呢個咪同我畫畫一樣啫，即係我想精通畫畫，但要擺好多心機落去。我未必想擺咁多 effort 落去咯，即係我係覺得呢樣嘢好撚型，但係我覺得我又未必想擺咁多 effort 落去，即係 push 唔到我去做呢樣嘢咯。係啊，但係我覺得好型啊。係，我覺得最尾就係睇你有幾想做嗰樣嘢，然後睇你覺得有幾難，即係睇下邊個 tip over 啫嘛，睇下邊個高啲咁樣。即係我成日聽啲人講話咩咧？因為我琴日同個 friend 喺度講呢樣嘢，有時唔係好關事。即係譬如啲人話啊，我好中意呢個女仔嘅，然後咁我因為我覺得佢值得更好，我覺得自己唔夠好，我希望佢揾到下一個會祝福佢。我覺得呢個咧，你講得出呢句嘢，係你因為唔夠中意嗰個女仔啦。喺我心目中，你好撚中意嗰個女仔，你唔會祝福佢。係咯，所以我覺得就係你而家就係你想祝福佢，你想祝福呢個樂器，等佢揾到下一個好頭家。但係你明知自己音樂白痴，你都彈夠呢個樂器嘅，就係睇你有幾中意呢一個樂器咯。係啊，我真係唔夠中意，我都係 admit 嘅，係嘅。喂，但係最近有一樣，你想係咩樂器啊？係，so 你想學咩樂器？我想學咩樂器嘅？彈 bass 咯，我想。我都幾型。或者打鼓咯，即係咧，我係。即係我都係中意聽 band 嘅音樂啦，但我覺得吉他咧太大路啦，同埋我唔中意企咁前啊。bass 咧就冇乜人留意到，跟住鼓咧通常喺後邊噶嘛，我就覺得，但其實 bass 同埋鼓就係一對 band 嘅 backbone，我就覺得好撚型。係，我覺得打鼓嘅話，你真係去上下堂咧，一定要打個鼓。係啊。係啊，我諗你上下堂，我覺得係好玩嘅咯，即係因為你打鼓某程度上，你未必喺其他地方會真係有一樣嘢用到四肢，即係你彈 bass，即係當然每樣樂器都難嘅，即係每樣任何樂器都難，但係彈 bass 起碼你即係你扮彈 bass 嘅話，如果一個唔識彈 bass 同一個識彈 bass 嘅人，佢扮彈 bass 啫，你未必分到噶嘛，即係我依家喺度兩隻手喺度彈空氣 bass 啫，但係一個識打鼓同一個唔識打鼓，就算俾你喺度打空氣鼓咧，都一睇就睇到邊個，咁我覺得呢個四肢嗰樣嘢係幾特別嘅，即係好似你打泰拳嗰種 fight or flight 咧，你其他都未必揾到。而我覺得打鼓嘅個 motions 喺其他地方都未必咁易揾到。咁我覺得，譬如你得閒冇嘢做，俾30蚊、40蚊澳紙，然後去學1個鐘打鼓，即係去試下咧。我自己覺得係咯 experience， 我覺得即係幾有趣。因為彈 bass 老實講，你而家買支 bass 3-4嚿水港紙，係咯，即係喺 YouTube 咧，你就學到全世界基本上任何嘅嘢噶啦嘛。而家，但係打鼓你冇嗰套鼓，咁你就玩唔到。所以我覺得，哇！屌去下嗰啲，我唔知係香港咪可以去嗰啲咩通利，去嗰啲咩柏斯嗰度學下樂器。你話喂，我想試下堂，可能直情你同佢講試堂咧，第一堂唔使錢噶啦，因為佢想攞你入去，咁你咪我嚟試下堂，然後就劈字拍字碰字拍字，咁咪睇下自己中唔中意。我覺得係好值得做嘅，真係。
我中學嘅時候有試玩過咯，我就覺得好難咯，因為我手腳未協調，同埋我節奏感太差啦，我就覺得。但係我覺得全世界個個都咁講嘅，全世界個個人都咁講嘅，即係我打泰拳我都會話，但係我出拳又慢性，但係可能你會覺得唔係喎，其實白波你 OK 嘅，即係我或者咁講，你覺得全世界有冇咩人係真係唔適合打泰拳？即係學泰拳純粹唔係話係冇，但係譬如我問 Apple， 你覺得自己有冇打泰拳嘅天分？你一柒定答冇噶嘛？你明唔明啊？即係全世界都話中意啊！講真，行兩步都喘晒氣啊！我意思係全世界都要話自己拍子感唔好，手腳協調唔好。但係你求其問一個識打鼓嘅人，你覺得有冇咩人係唔適合學打鼓啊？佢話冇咯，即係興趣啫嘛。即係你話呢個世界有咩人可以做到世界級嘅鼓手？咁佢就會睇到 OK 呢個人冇天分，嗰個人冇天分。好似我睇人踢波，呢個人會唔會做到美斯？呢個人做唔到，嗰個人做唔到。但係譬如你話，如果我想學下踢波，個個都可以踢波，係咯，我覺得係咯。所以拍子感同埋手腳協調唔得咧，係冇關係，因為你唔係想做世界第一。即係呢個係重點啊！真係，即係好似 Apple，你畫畫天分唔好，即係同你要享受咧興趣，其實都完全冇衝突。即係譬如我舉鐵咧，我舉唔到嗰啲咩 Mr. Olympia 咧，屌你老15嚿腹肌啊，然後嗰個膊頭粗過隻腳啊咁樣，我做唔到嘅一定。但係咁又未必代表，咁白波你應該唔好去舉鐵啦。因為你都冇得好似佢哋咁樣樣，所以我覺得係咯，值得一試咯，真係。問下有冇得試堂慳翻30蚊添。New Year Resolution 啊，整個我又未就係整個第一個 New Year Resolution，未中意到呢個程度，有機會嘅，可能第時未來有個 click 令我真係想做呢樣嘢。maybe。係，不過試下堂啫，個 commitment 好細嘅，我自己覺得幾有趣，即係 keep 住學呢啲就可能到時先知。同埋有時候你未試咧，你唔知自己有幾中意嘅喎，即係可能初頭打泰拳咧，你覺得我都 OK 嘅，幾有趣嘅，但係打下先發覺，屌你原來打泰拳咁撚正嘅，即係我相信你打泰拳之前你都未必 foresee 到嗰個 adrenaline 嗰個 buzz 咧係真係咁強烈嘅咯，嗰個 fight or flight 原來真係咁上癮嘅，即係我同 Apple 點樣幻想我同人打拳嗰陣時自己會真係覺得會死嘅，然後原來嗰種感覺咧係會令我上癮，好似嗰啲人跳 bungee jump 咧，咪屌你嗰種感覺就係死咧，佢好 enjoy。可能跳之前你邊有可能想像到自己就嚟死嗰種感覺係點？我可以嘗試去幻想，但我一定唔會真係感受到噶嘛。咁可能真係試下先感受到自己究竟會有幾中意嗰樣嘢。咁所以你有嗰樣興趣嘅，我覺得已經即係起碼你有個 spark 去做嗰樣嘢。咁最尾燒唔燒得着，咁你都要試一試先知咯，可能。咁白波嚟咧，有冇啲咩興趣你想試下？我呢排打 online poker 咯，我想即係打得叻啲咯。但係我又會即刻去到 Apple 咁樣，我打 poker 就係為贏錢咁樣，然後就一輸錢就覺得冇輸咗身家。係咯，但我打好即係我打好撚細嘅，即係譬如打個 tournament 可能2-3蚊美金 buy in 嘅，即係絕對唔撚會打身家。但係即係譬如我打完一日我蝕咗10蚊美金，我都覺得咁我打嚟做乜鳩？即係但係其實我係 enjoy 嘅，然後我都想越嚟越叻嘅，但係好似好快就已經即係由我可能我第一日去試堂打鼓咧，我第二堂就想打到公石良咁樣樣咯，然後第二堂打唔到公石良咁，屌咁我打嚟做乜鳩啫？翻屋企瞓覺，即係咁樣就好啦，戇鳩啦。不過有時我咁諗咧，即係如果你打 poker 10蚊美金打到成日咧，其實你個娛樂，即係你睇場戲2個鐘，你又燒咗10蚊。其實你某程度上嗰個價值係幾抵嘅，即係你喺中間係啊，即係如果你咁樣諗，你用10蚊買咗一日嘅娛樂，即係即使係娛樂價值嚟講，其實都係好高嘅，即係可以咁樣諗，可能 easy 啲。但係即係你喺另一邊咧，即係我同意應該係咁諗，但係另一邊就係咧，當每次輸錢就即係其他人贏咗，即係唔單止輸咗，唔單止蝕咗錢添，係因為咧每次即係點解同睇戲，我覺得有少少唔同，就譬如睇戲，咁我俾咗10蚊戲院啦，咁我 expect 呢10蚊就係唔見咗噶嘛，佢唔會去咗任何人，即係嗰啲錢唔會，其實都會俾人賺嘅。不過 anyway， 即係如果打 poker，譬如我輸咗錢，咁即係其他人賺咗我啲錢，咁我就會諗，你憑乜撚嘢賺嗰啲錢？我已經未必諗緊我輸咗啲錢啦，我就諗緊點解大家都係撳個掣，即係大家都係撳個左 click，即係你一係 fold， 一係 call， 一係 raise， 咁你都係用左 click 去撳，你冇理由 mechanically 撳呢個掣會叻過我噶嘛？即係你個腦叻過我啦，而我未必接受到有啲人個腦叻過自己咯。但係即係當然咁諗好啦 arrogant， 但係純粹係喂大家咁點解你會醒過我啫？咁然後自己就，我覺得反而係燥呢個位多過真係即係輸咗嗰幾蚊美金或者成，純粹覺得喂做乜撚嘢會俾你醒過我咁樣咯。但我想問咧，即係其實我唔係好知 poker 點 work 嘅，可能玩過1-2次。佢唔係即係 gambling 咩？即係佢嗰個你可以 develop 到啲咩 skill？好多，因為咧你每次一個 decision，其實一樣嘢佢 skill 唔 skillful 就係你有
咩 decision 要 make 係真係會影響到個 outcome of the game 啦。即係譬如我玩飛行棋呢個，啲人唔會話係一個 skillful 嘅 game， 係因為你純粹擲色，然後某一個去到呢一格嗰啲棋就自動飛咗過去。其實我係冇任何 decision making 係會影響到個 outcome 噶嘛。即係我會做一個 action 就係我擲嗰粒色，但係我冇任何 decision 要 make 噶咯。即係好似但係譬如你打麻雀係咪 gambling 係，但係打麻雀係咪好 skillful 係咯？因為譬如我出1萬定出3萬呢樣嘢咧，即係可能係一個好睇落去係一個好細嘅 decision， 但係可能影響個勝率就係影響好大嘅咯。咁所以即係譬如咩叫 gambling， 咩叫咩？我就係純粹睇，即係譬如玩輪盤咁樣，你有個 action， 你擺啲錢去邊一個 number 嗰度，但係你基本上任何 decision 咧 ，mathematically 你都係輸錢噶嘛，即係你有得計數。即係佢跌落去邊度，你冇得控制，即係你嘅 decision 唔影響佢嗰個珠最後跌落邊度。而個珠就算我買10，然後粒珠跌咗落10咧，唔係因為我 skillful， 係因為我 lucky 咯。而就算我擺10，因為你擺咩位咧 ，expected value 都係負噶嘛。因為呢個係 table game， 佢計好晒數，即係 blackjack 咁樣咧，你就算玩得完美咁樣，即係你最尾你 expected value 都係負嘅。咁呢個我覺得就叫 pure gambling 啦。咁 poker 點解有少少唔同就係譬如係咯，即係我諗最易即係 get 就係麻雀咯，即係你每一個 decision 都係會影響你個勝率，即係因為啲人打麻雀打得勁咧，其實真係可以好撚柒勁噶嘛。佢可以打完一鋪之後咧 ，exactly 知道你係叫緊咩糊，然後食緊咩牌。咁呢啲就係你會覺得哇好撚 skillful。但係我冇，即係你唔會見完一個人玩輪盤，佢就算贏咗用1000蚊贏咗30萬都好，你都唔會話點解玩輪盤咁叻嘅？你第一時間都係諗呢條好撚好彩嘅啫嘛。20蚊贏啊，30係咯，即係你識變牌又唔同啦，好撚 skillful 啦呢樣嘢都係啊。但係我覺得即係你贏係 based on luck， 定係因為譬如我同你玩大細。大家贏嘅機會率都係你贏就2倍，輸就我攞咁樣，即係大家 expected value 係0啦。咁你都可以連贏10鋪噶嘛，但係唔代表你 skillful 咯，代表你 lucky 咯。咁我諗 poker 就係即係，但係我好難好短時間咁樣解釋到，即係 poker 有啲咩位可以。我覺得你呢個解釋幾好啊，即係對於一個完全唔知係咩嘅一回事嘅人嚟。係啊，所以就即係想呢樣嘢叻嘅話，咁我覺得同埋打 poker 勁，我覺得就係好似捉棋勁咧。我覺得捉棋勁同埋譬如打泰拳勁、踢波勁有少少唔同，就係因為打泰拳同埋踢波，某程度上你用緊個腦同埋個身體。咁我輸咗俾你，會覺得哦，咁你體能好過我，你大隻過，你隻手長過。但係譬如我捉棋勁過你，我打 poker 勁過你，純粹得一個原因就係我個腦叻過你咯。咁我呢樣嘢係好撚，即係好撚好嘅一樣嘢，好撚型嘅一樣嘢嚟嘅。我完爆你唔係因為我身體機能勁過你，係純粹我醒過你咯。即係呢一樣嘢係。你真係好，即係冇乜情況會講到咯，所以點解啲人打象棋勁嗰啲人咧，多數好撚招積噶嘛？係因為佢知道係我行出嚟我就係聰明過你咯。咁所以呢樣嘢係都幾寶貴，可以同人講到呢一樣嘢。有趣。好，今日講到呢度，如果大家中意聽嘅話，就喺 Spotify follow 我哋，然後我哋有個 Google Form 可以同我哋傾下偈，或者 Instagram follow 我哋，或者 send 下 message 俾我哋都會覆嘅。咁我哋今日就傾到呢度，下次再見，拜拜，拜拜。差啲揾新波，但你去咗邊？從其他男仔坐當冇睇見，我點解都想試著碰我底線？我想每朝起身有你喺側邊。